上次同大家講到啊，耶穌喺加利利地區嘅一次好著名嘅登山講道之後啊，耶穌去到加利利湖嘅西北岸約旦河西嘅迦百農呢個小村莊度。之前同大家講過啊，耶穌嘅家鄉拿撒勒啲村民唔拜耶穌啊，仲想掟佢落山添噶，所以咧耶穌後嚟基本上喺迦百農呢度作為佢傳道同埋侍奉嘅中心嘅。只要耶穌嚟到迦百農呢，當地嘅村民啊同埋附近嘅人都過嚟聽下耶穌講道噶噃。有一次啊，佢喺間屋仔裏頭同大家講道，喺呢間屋度啊，裏裏外外都已經圍滿咗幾圈嘅人噶啦，搞到水泄不通啊！呢個時候呢，有4個人啊沿住條大路，一人啊戚住一張被嘅被角，索晒氣咁兜張被上面瞓住嘅病人往嗰間屋仔嘅方向行緊過嚟啊！行到埋嚟啊，因為間屋外邊啊已經圍咗幾圈人啦，佢哋根本啊逼都逼唔到入去。呢4條友啊犀利啦，嘿，眉頭一皺啊計上心頭啊！佢哋啊決定從樓梯啊上到間屋嘅屋頂度，然後啊夾手夾腳咁將間屋嘅屋頂啊瓦磚啊揭起佢，連人帶被啊將佢哋嗰個病人嘅朋友從屋頂度抌落去間屋裏頭啊！咁都俾佢哋諗到，係有做到噃。個病人朋友啊正係抌咗喺耶穌嘅前面。耶穌見呢4個老友咁嘅方法都俾佢哋諗到，嘿，竟然連屋頂都俾佢哋拆埋添啊！咁信任佢，諗盡辦法都一定要將佢呢個患病嘅朋友送過嚟。耶穌好高興啊！在場好多人先係睇到啊 O 晒嘴啦，佢哋啊個個望到實，睇下耶穌呢次係搞乜先。耶穌轉過身嚟，對住呢個病到面青口唇白、瞓喺張被度跛咗嘅病人啊話啦：小子，你個罪赦免啦。盡管耶穌從嚟都未見過呢個人啊，但係佢知道呢個人同佢呢4個朋友都有住比醫病更加迫切嘅需要。啲民眾可能覺得失望啦，睇個攤喺度嘅病人都係咁啊，冇乜點變化呀。但係病人自己心裏邊啊知道啊，突然洋溢起喜悅同埋欣慰。長期以嚟啊，佢係因為做咗好多壞事所導致嘅內疚。由於耶穌帶嚟有能力嘅呢句話，佢感到啊，成個人都輕鬆晒啊。有幾個宗教嘅長老啊坐喺裏頭噶，佢哋係聽到耶穌咁講，大為震驚啊！底下吱吱浸咁喺度話啦：佢啊做乜咁沙潑，講啲咁嘅嘢噶啊？一定係失心瘋頂啦，亂噏24。佢自己以為係邊個啊？只有神，冇人可以赦人嘅罪噶。佢咁講，根據律法啊，簡直可以判佢死罪添噶。耶穌對佢哋所諗嘅同埋所講嘅都了如指掌，於是耶穌啊大聲咁答佢哋嘅質疑，話啦：你哋話醫治呢個人同寬恕佢嘅罪邊一樣容易啲呢？因為赦罪你哋肉眼係睇唔到嘅，但係我如果將呢個人嘅身體醫好，你哋就知道我喺地上係有赦罪嘅權柄嘅。跟住啊，耶穌啊重新轉過身嚟，同嗰個瞓喺張被上面跛嘅病人啊話啦：起身啦，攞埋你張被翻屋企啦。個病人啊已經癱咗好耐噶啦，甚至之前連翻身都要人幫佢啊。呢個時候佢突然自己可以企翻起身，然後好輕盈咁樣彎低條腰，疊好張被，好開心咁抱住張被啊，推開其他圍觀嘅人群，好開心咁行出呢間屋仔啊！一邊行一邊仲高聲咁樣歌唱：榮耀歸俾神，榮耀歸俾神啊！啲群眾喺度諗啦，哇！竟然耶穌真係有本事可以醫好呢個跛嘅，或者佢真係有能力
可以赦免罪行噃。耶穌對神嘅戒律嘅解讀啊，同嗰啲宗教長老哋好唔同嘅。其中嘅一群自稱為賽亞人，唔係啊，係法利賽人。法利賽嘅意思呢，即係區別開嚟嘅意思啊。佢哋將自己同被佢哋認為唔乾淨嘅任何事或者任何人區別分開嚟。佢哋引以為傲嘅呢，就係佢哋好嚴格咁樣去遵循摩西嘅律法嘅，同時佢哋又不停咁樣自己去將個律法呢加油添醋啊，咁樣增加咗好多瑣碎嘅條例嘅。就好似之前我同大家講摩西十誡裏頭啊，有一條係咁講嘅，要謹守安息日為聖日。呢班賽亞人係法利賽人，佢哋係將呢條誡律額外附加幾百項嘅條例。法利賽人教導話啦，喺安息日呢，凡係佢哋認為係叫工作嘅冚唪唥都被禁止做，例如醫治。佢哋認為係工作嚟噶啦，所以呢，任何人就算病到快死啊，只要未死得嘅啫，都唔可以去醫治佢嘅。有一個安息日，耶穌入到一個會堂裏邊啊，佢係見到一個呢，有一隻手已經癱瘓咗嘅人嘅，佢已經唔可以用呢一隻手呢嚟做嘢謀生噶啦。會堂裏面啊，啲會眾當中呢，有法利賽人一眼睄到耶穌入咗嚟，佢哋係想話睇睇耶穌會唔會違反佢哋增加嘅唔可以喺安息日醫治呢個條例。啲法利賽人豎起條尾，耶穌就知佢哋想點啦。耶穌唔俾佢哋自己啲門徒遵守法利賽人自己增加嘅規矩，已經係激到佢哋係吹鬚碌眼噶啦。呢個時候啊，耶穌叫嗰個人行埋嚟，然後呢就轉向會眾問大家話啦：你哋覺得喺安息日應該係幫助有需要嘅人呢，定係去傷害佢好呢？我哋嘅戒律真正教導我哋去做行善嘅呢，定係作惡嘅呢？耶穌講完，現場所有人都鴉雀無聲啊，冇人敢答，因為大家都知道啊，耶穌對神嘅戒律解釋係啱嘅，但係佢哋更加驚而家喺佢哋面前嗰啲宗教長老啊。耶穌睇到啲法利賽人個個冷若冰霜嘅面孔，佢知道班友仔並唔願意幫呢個人啊，佢哋只不過係想話搵個坑嚟俾耶穌踩嘅啫。但係耶穌並唔驚佢哋，耶穌同嗰個癱瘓咗隻手嘅人話啦：嚟啦，伸出你隻手嚟啦。嗰個人隻手一伸，突然發覺自己可以伸出嗰隻原本已經殘疾咗、失去晒知覺嘅手出嚟。而家呢隻手呢，就好似佢另外一隻手咁，又靈活又有力添。班法利賽人見到咁啊，馬上一齊企起身，行出個會堂。佢哋準備去拉攏另外一班人嚟加入佢哋嘅行列，準備一齊掹咗耶穌呢粒佢哋眼中嘅釘啊！耶穌從早到晚忙到不停噶，啲民眾好似潮水咁樣絡繹不絕咁樣嚟揾耶穌，有嚟聽佢講道嘅，有嚟尋求佢幫助嘅，乜人都有啊！啲門徒都忙到踢晒腳，佢哋係協助耶穌維持現場嘅秩序，因為有太多人嚟揾耶穌啦，搞到耶穌同啲門徒呢食飯嘅時間都冇啊！絕大多數嘅百姓都好愛戴耶穌啊，因為耶穌唔似啲法利賽人咁樣鬧佢哋，或者呢睇唔起佢哋，而且耶穌會話俾啲百姓知神係愛佢哋嘅。但係呢，同時都有啲人覺得呢，耶穌應該翻鄉下繼續做翻佢嘅本行木工，甚至有啲耶穌嘅親朋戚友覺得佢係傻 Q 咗，變成咗一個宗教嘅狂熱分子添。呢個時候遠喺耶路撒冷嘅宗教老師已經聽講過關於耶穌嘅一切嘅啦，有啲親自過嚟聽下到底耶穌係講啲咩嘅。由於當時耶穌已經好出名，
又施行咗好多嘅神蹟。呢班宗教老師啊，真係羨慕妒忌恨啊！佢哋都唔認同耶穌所作嘅關於神嘅教誨。佢哋非但唔承認神賜俾佢權能去幫助，而且去醫治人，反而呢仲惡人先告狀，散布謠言啊，話啦：嘿，耶穌嘅權能啊，其實呢係魔鬼撒旦俾佢噶。耶穌叫呢班友仔過嚟啊，面對面咁斥責佢哋，又話啦：撒旦會同撒旦自己作對咩？身心嘅疾病都係嚟自於撒旦嘅，佢只係想俾人痛苦同埋悲哀，佢會願意好似我咁消除大家嘅痛苦同埋悲哀咩？你哋睇見嘅神嘅工作，但係話呢啲係撒旦嘅工作，呢個係不可以饒恕嘅罪行。我嚟係為咗破除撒旦對人嘅控制，憑借神嘅權能使人獲得自由嘅。接住呢，耶穌仲同民眾講咗好多嘅比喻嘅教導，佢呢係用大家日常生活所熟悉嘅事物，非常樸素咁嚟講明某種道理，有深入淺出之妙啊，令人難忘，等人比較容易明白裏頭嘅重點。咁裏邊到底有啲咩故事呢？欲知後事如何，請聽我下次更新同大家講。